迎大家继续收听收看议会内外，我是刘慧卿，今天我的嘉宾是方敏生，是香港社会服务联会的行政总监。剛才我就跟 Christine 就讲返呢个河蟹事件，因为唉搞来搞去都挥之不去，我哋立法会啲同事呢仲话要呢成立个调查委员会。咁即係调唔调查就我哋喺立法会再搞啦。但係即係我相信你作为社联，即係睇返呢啲社会福利机构，即係佢哋嗰个叫做管治呢都要有个公信力。因为佢哋都收到社会嘅即係政府嘅拨款。咁我唔知女青有啲人講就話可能一年有2億啊，唔知勁幾多，即係好多錢噶嘛。咁你攞住嗰啲錢，如果你自己點樣管你個機構，你都係好似即係有少少亂龍嘅咧，人哋就好難信服你嚇。定係你點樣去做其他嘢咧？咁你哋自己就咁睇到，你都覺得佢而家個成個處理都有啲落差，係咪啊 ，Christine？其實我哋就睇到係有啲落差嘅，講真，即係佢亦都我哋冇個調查團啦，即係社聯，我都話冇財務。你想唔想要呢個權啊？冇嘅，我哋咁我哋都係睇報紙，亦都即係同佢哋有啲嘅同工去了解啦。咁佢哋係有一個程序嘅，咁、那個落差點咧就係、是、個程序嗰個嘅結論同埋最後個機構作出嘅行動咧。那個的即落差點是有個 你說得白一點好不好，因為我們都不是很明白，最後呢其實那個調查他們成立了委員會啦，去調查了那件事呢，還有個結論呢就覺得是給那個覺得那個同工呢是做錯了，他覺得給個機會他不是覺得他是完全錯的，他覺得他是要再加強一些跟當地的溝通，叫他在幾個月裏面去將改善，改善是改善的，去將即真係居民裏面的問題怎樣跟地區即民政處啊、鄉事啊有一個溝通的，是去處理的。是但是最後那個結論呢就話是調職啊嘛，所以阿謝世姐，如果你要加強係咪啊？大家去做翻好啲，所以個落差就是最後個決定咧，就喺一個禮拜定一內咧，就話決定要調職啦。咁佢出嚟交代就話佢再收過一個投訴信，但係我哋所理解或者我哋睇傳媒所理解咧，那個投訴信咧嗰、那個內容就同以往啲冇分別嘅，一樣係咁。咁呢個係咪一個促使嘅理由去解釋？所以落差點就是最後點解邊個決定突然間就要調走咗呢個同事呢，同原本的程序嗰、那個那個結論點解有呢？其實呢個就係要交代咯。咁同埋第二個問題咧，就係、是、你嗰個決定真係要調走個同事，你調遷個同事都要有個程序嘅，唔係我今日叫你，聽日就執包袱走啦。那個社工其實都有個專業嘅責任，面向個服務對象噶嘛。咁佢都要有個嘅交代嘅。咁可能真係令到個同事佢自己覺得對唔住啲服務對象，我不如走啦。我都解釋唔到。咁我覺得頭先卿姐你提咧，社會服務機構唔淨止係攞政府錢啦，其實公眾亦都俾錢，捐錢俾社會服務嘅。咁我哋係作為一個即係捐款嘅監護者去做好個服務，用一個專業嘅角度去做咧，其實我哋係要交代嘅，社工要交代，機構要交代。即係政府都要交代，因為佢攞嘅亦都係公帑。咁服務對象對嗰個專業社工可以俾到佢嘅幫助，係有一定嘅期望嘅，所以唔係一個嘅，淨係一個機構嘅政策咯，或者政府嘅措施咯。咁我估呢個嘅專業嗰個嘅獨立性，專業要向服務對象個交代咧，係應該行先。去考慮嘅，咁亦都係即係機構喺個管治裏邊咧，點樣平衡真係服務對象嗰個嘅需要，同埋你去揾錢個捐款者或者政府撥款個要求。咁講真，社區發展服務不嬲都係一個唔容易搞嘅服務嚟㗎啦。你叫得你去呢啲貧困社區、邊緣社區去幫啲人去發聲。他發得聲明你又說不對聽的話，你那個機構要有一個的即是高度智慧，政府也都有一個的配套措施去處理這個問題。現在這件事件裡面呢反映到呢這裡都是
不是好做得好好咯。講緊社區發展服務，以前咧就話政府承諾每季開一次會嘅，同呢啲社會服務機構。2004年承諾噶啦，到而家2009年尾。開咗幾多次啊？開過5次。四次咧都係嗰年來第一係開嘅。嗰陣時係點？就係阿余志允。哦，余志允就肯開。就嗰四次都是他那年開的，到而家今第五次咧就是今年年頭開了，到而家都係余志允啦，係咪啊？唔係啦，因為他不是做那個位啦。係啦，我哋因為佢都肯開了一次，係咁跟住就冇開到啦，因為不知點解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即係你冇一個我嘅即係配套嘅措施，亦都去到好多時即係我哋睇。非政府機構，你剛才問社聯有什麼用呢？我都即係其實我在社聯八年，我以前有紅十字會十幾年，因為我覺得社聯真的很難做，好難做啊！好難做，即係你譬如話我哋講貧窮，好難做，你唔好真係陰公啊！嗱，講貧窮，我哋係即係。我哋其實都是打斯文波嗰類啦。喂，你都要掟下蕉先啦。喂，反正可能你掟個橙，可能會得翻吉翻嚟喎。即係我哋去講理據，去講即係調查，講啲數據。咁聽唔聽就即係我哋真係管唔到。但我哋睇到咧，就係即係譬如話你啲諮詢委員會咧，即係一就唔會叫你啦。第二，即係我，所以我哋咧。想而家呢幾年咧，就唔係淨係面向政府，其實我哋開始就面向整個社會，即係大家真係要處理貧窮，唔係淨係政府嘅問題，好多貧窮係歧視嘅問題，好多貧窮係機會嘅問題。咁我哋去同即係僱主又好，頭先我哋啱啱講就我哋同教協就動員啲老師都去幫一幫啲小朋友，因為我哋睇到譬如貧窮嘅小朋友。點解貧窮嘅小朋友佢哋自我形象係會低啲咧？點解佢哋嘅溝通嘅方語言啊、表達嘅方法啊、社交技巧係低一啲嘅？再同埋佢哋嗰個咧，嗰個嘅文化嗰個接觸啊、生活個接觸面咧係少好多嘅。你帶佢食西餐，刀叉杯碟擺喺邊度，佢唔識嘅。佢第日出嚟做嘢。好多呢啲咧，我哋唔使講，唔係淨係細路仔，好多香港人都唔識嘅。所以我哋嗰時嗰排民主黨自己搞咗個餐桌禮儀嘅工作坊，都唔知幾多人嚟報名。所以呢個都係有啲問題啊。不過但係細路仔唔識，即係佢唔識咧，佢亦都好即係比較自卑，係啊，唔開心。所以即係同埋你講，我哋講咗好耐，你話而家好多學習都係上網學嘅。我哋睇到點解我話點解？政府是沒有個政策真的去扶貧啲咩咧？譬如南韓，他話要做個，即係佢哋資訊科技好犀利噶嘛，佢就有個政策，所有細路仔都有無線上網。我哋講咗咁耐啦，以為唯一樣嘢有啦。佢話都係諗緊，即係呢個係學習嘅，即係亦都冇個標籤，所有同學係咪都可以有咧？咁唔好俾真係呢啲貧窮細弟，即係輸在起跑線上咯。我哋傾呢節傾到呢度，陣間翻嚟繼續講，睇下社聯好難做，但係睇下方敏生咧係點樣做，抑或會唔會做下咧？一係掟蕉，一係又劈炮，陣間翻嚟繼續傾。